要問人哋，你屋企我，跟住鬧翻我。係啦，咁惡嘅佢。睇到冇到。想避咗佢。煩啊！咁啦，我嘅手提隻。佢問你卡路唔得好鬼鼠啊！卡路之後咧。最細隻，最惡嘅係。佢鬧到卡路攞翻地下。最精彩你拍唔到啊！係咯。咁犀利啊！勁堅啊喎！冇，我而家拱翻卡路過去都得㗎。不過卡路真係淨出聲嘅啫喎。我都唔使出手啦，係嘛？佢都驚我。都好攰啊！唔係，佢真係出手唔夠人尋，唔夠人拍。我啲正大隻。No！睇啦。好彩呢度。Hello。俾你可以咁猜下。佢到如果佢卡路都成日打你嘅。哇！唔係先。哇！流下血，堅流下血，哇！一劈喎。哇！嗰條脷啊！整親啦，整親。點解咁勁啊？冇，咁呢啲唔係牙血啊，條脷損啊。你俾阿卡路嚼咗嘢啊？條脷損咗，條脷損咗啊！唔係，啲好快好嘅啫，唔好玩啊！唔係揩到你啲毛啊，紅晒㗎。呢條脷啊！係條脷，條脷損咗。牙血。